間，手上山。本仔係咁嘅數，係咁嚟。啊，係咁嚟咯。你可以幻想到啊，嗯。喺80幾年前。影嚟喎。係咯。喂，墳墓嚟嘅喎。啊，墳墓？係喎。睇到墓碑喎。一陣上到先講呢個古仔啊。OK，好。今日大單嘢，今日二寶仔兩個。係啊。哇，好，哇，揾到個紀念碑咯。先俾大家睇下呢個紀念碑先，就係呢個紀念碑啦。其實呢度係日本仔打仗時期。係啦，就係舊位咧，呢度係英軍最後一道防盜線嚟嘅，防嗰個日軍入侵呢個金堡嘅，譬如打4日仗嘅呢度。我4日就呢個山頭就係呢個位啦。邊度啊？喂，哇，好大喎！呢個咩古箏咪辣㗎嚇？馬豪格係名嚟嘅啫。唉，有啲喘氣。喂，未行到喎，喘氣，急啲喎！哇，你個氣拍到都幾誇張啊！哇，你嗰個面好似有啲狼狽喎。冇狼狽。嚇，冇狼狽。把聲都未出嚟多，出緊呢個。出緊㗎啦！你啲聽到喳喳聲喎喂。又話嗰度有嘢過，有個燈嗰度有個眼嘅反光。嘅邊度啊？喺度。哦，有。係咯。啱定係樹嘅？你哋試下閂咗嚟嘅咩？啱定係水嚟嘅喂？唔清楚，睇唔到。咁睇係肉眼係睇到有一個反光喎。應該係水落嚟㗎，咩露水啊？好靚喎，係好靚喎。係咯。係啊，你有個反光喎，應該鏡頭好難睇。鏡頭睇唔到。咁我繼續睇啊。空係咪大路啊？哇！我就唔敢。大單嘢係要集齊人先咁上嚟嘅喎。嗯，係啊。呢度啊大單嘢，即係話半夜山間，手上山。嗯。3條友。係啦。我哋話加快腳步要嘅。好咯。到好夜咯。上到攻到頂都成幾粒鐘㗎，咪講笑㗎。我哋睇緊我哋嘅架撐咧就好行街嗰度，係啊，好悠閒嚇。功夫啊打功夫嘅。呢度叫咩名？同你介紹。呢度係叫金寶子彈山。睇下揾到子彈咯。有啊，聽講仲有保留住嗰啲第二次世界大戰嗰啲子彈㗎。即係聽講係有第二次世界大戰嘅子彈。嗰啲彈殼啊，仲喺度㗎。仲係留喺度啊。哇！呢啲飛魚喎。不過冇變啦，去到第5日嗰陣時就失守啦，就俾日軍攻陷咗啦。第5日有高手帶住我哋，唔使驚啊。高手都係行緊，所以做個行手位。冇高手啊？邊個高手啊？榴蓮係高手，榴蓮今日就冇理啊。舊擺就睇玲瓏嘅片啊，睇得多啊，行山今日有行真係跟住阿黃台一齊行啊。相信我哋每一步都有可能戰死嘅士兵嘅過去㗎。嗱，而家我哋又行頭，東方又行第二啊。中間。跟就最後一道防線就喺清㗎啦。係啦。呢啲位咧唔係驚咩啊？喂，呢個位咧就係咁講，你分分鐘咧4個人㗎。唔出奇啊喂。係啊。有冇人咁樣嚟山間有冇睇咁嘅嘢啊？係咯。呢一個軌跡咧。就係當年嘅挖出嚟嘅坑嚟㗎。係啊。就守住呢度。砰！一個數一個啊！係啊！應該只一個數個砰！係啊！呢個位。數到最後啊！本仔係咁嘅數，係咁嚟。係咁嚟咯。你可以幻想到喺80幾年前。係啊！我哋驚唔係驚日本仔啊？呢個時候。係驚蛇啊！驚啲動物。攻擊性嘅動物啊！係啊！金寶區啱啱落完雨。其實係驚啲蛇啊！落邊有青蛙嘅植物鏈咧，然有蛇出現嘅。
都算行路都小心啊，行頭嗰個。啲蛇好難睇㗎。係啊，好扮得偽裝佢哋。呢條啊保留翻嗰個當年嘅啊嗰啲痕跡咯。你睇到啊？哇！呢個係挖嗰個坑喎，哇！呢個相好似係真嘅喎。啲舊相嚟㗎。有啲萬人坑啊，有冇啊？好似有4人嘅。唔係萬人坑啊，佢哋嗰個打仗啊。哦。我睇好似個人咁樣嘅嘢。砰！哦。佢冇嚟。哦。有山豬喺度。喺後山，有山豬，係咯，山豬痕跡啊。有山豬腳印啊。你好。係啊。老虎定山豬？哇！有老虎啊，咁樣近。就唔似老虎。咁你棘水咩會？發覺我哋有啲嘈喎。係啊。咩嘢？睇唔睇到？誒呼一聲。嗰度有聲。係啊。呢個位。我個咪應該錄到嘅。咁我哋靜少少先啊。頭先聽到聲聽唔到。咁樣嘅喎。有冇嚟咯？真係嘅。我聽到呢度有聲。係咯。我聽到，我都聽到一聲，我都聽到，聽到。我唔知係咪山豬聲啫。有可能動物聲。哦。山豬聲應該唔似啊。又唔知咩聲嘅喎。嗱，如果我咪又錄到嘅話，係大概咁嘅聲嘅。聲咩聲又唔知。唔知喎，唔知咩聲嘅。我都有聽到。哇！有聽到，好恐怖啊！我行去睇下好。好啊。奶都奶料咯。有時話呢啲地方有少少風險嘅喎。係啊。佢有咩風險咧？即係可能有啲地雷啊。哦。又埋藏自己啲地雷。咁多人行開喎。唔係喎，嗰啲地方冇人行喎。係啲係啊，嗰啲冇人行過㗎。如果真係地雷嘅話，因為爭住一紅。話玩完㗎啦，一鑊熟㗎啦。冇一個睇波仲嘅啫。大山都大山啊！我電筒都冇標喎。哇！呢度係哇！幾樹幾壯觀啊！哇！呢度曾經佢哋打平咗嚟咧。哇！幾都誇張高啊！啲樹。成架機停咗個黃駝架機。如果成架機咧就停咗喎。係咯。jam 咗喎。如果冇停喺個畫面㗎嘛，係咪？唔係，佢而家 jam 咗閂唔到機。行咗4個字，我哋。啊？係喎，咩解救咧？為咩解救啊？要拆個豬人都。嗰度有個箭頭寫咩啊？有咩？有箭頭咩？喺度向下低咗。哦，見到。唔知啊，過去裝下睇。哇！呢咪咁多顏色嘅喂。係咯。大桶，係咪大桶藝嘅呢啲？好撚多。哇！呢咪大嚿嘅超頭藝啊！超頭嘅。呢度都有呢度。哦，係個呢度可以行嘅呢度，呢條路可以行嘅。係講呢條路可以行嘅，呢度可以上嘅。啊！呢度寫，不過甩咗落嚟好啦。曾經有個大窿咧，唔知咩嚟㗎。係喎，即係有個咁嘅坑位喎。係喎，佢嗰啲嗰個叫咩啊？嗰啲窿咧，嗰啲冰咧就通嘅，通過呢度坑嘅，即係佢哋攞貨啊、入倉啊，應該有一個 base 嘅。哦。下邊嗰條第一防線喎。嗯。呢度可以上去喎，嗰度可以死路嚟嗰度，嗰度死路嚟。講唔上。哦，你呢度應該呢度上喎。嗰度死路，嗰度好似有路。哦，係咯。諗乜嘢啫？哦。咁靈王靈探啊，真係唔係搞笑啊，唔係開玩笑喎。哦，真係一種極限嘅挑戰嚟㗎。咪嘟嘟聲。阿昌 OK 冇啊？冇問題啊。冇問題啊！佢應該咁嘅位置，應該係算係危險地帶去到呢度。真係差錯腳啦！真係跌跌落噶咯，步步驚心啊！咩嘢？嗯？呢啲咩草嚟㗎？唔清楚，好得意喎！呢啲草，哇！可想而知當年嗰啲英軍，哇！就咁樣守住喺呢座山啊，難以想像，好犀利佢哋，行都艱難行啊！哇！應該講呢座山好耐冇人行開咯，哇！
手指嘅咁樣。係咯。啊，好痛啊！啲樹枝急凍喎。咁用樹內嘅四葉蟲啊？咩啊？好用樹內嘅四葉蟲。四葉蟲啊？唔係。四葉蟲啊？四葉蟲唔係絕種開嘅咩？哇！呢個有啲蹊蹺嘅喎呢度。其實開始我哋係咪行鳩錯咗？呢度應該行得嘅，因為俾埋條繩你。你仲唔係一條繩附住嘅俾我哋過？呢度冇咗喎。哦，冇喎呢度。呢度應該係盡頭嘅呢度。落係咪嗰度？再係行落個咯，應該係落去行落去嘅呢度。呢度去邊個？唔知喎，落去唔知邊度而家。啲迷失路喎。哦。嗰度仲有一條路啊，我見到正話。咁呢度係山崖啊嘛。嗯。呢度咧上唔上得咧？呢度應該係上得嘅，應該啦。好危險喎。好近喎。係啊。咪就呢度上我諗係。直頭呢度上啊？呢度好似路嚟喎。得冇喎？好線喎喂。哦，好。你得冇喎？冇攞嚟喎。冇啊，大佬。係啊，搞笑啊！我哋難以向你嘅粉絲交代啊！有冇啊？係啊，係睇到後路。但係最好冇行啊！哦，危險啊！哇！呢度好似 Alice in Wonderland 咁喎。哦，好靚喎。靚，好環境啊。大蟻。係啊。乜細？會唔會細你啊？喂？冇搞啊，大佬。有啲上心啊！搞藝啊，真係。日頭靚都好靚啊，可以影相啊靚嗰度。夜晚虛幻啲嘛，係得電筒嘅光，係嘛？我諗呢啲地咧，冚唪唥都有留。你有心話咧，即係你攞過嗰啲咁樣嘅測試啊，嗰啲亞因啊，哦，銅嘅。哦，應該係啊，有啲子彈應該埋響下低㗎。咁都睇難睇啊，家陣。哦，睇唔到啦。呢度好多山豬咯，睇唔睇到？啲山豬人。哦，係啊，山豬人係啊。啊，山豬人。咁我行過對面啊，家陣我哋。嚇，通過呢個箭路走過去。睇下邊度撞邊度通道？呢度好似死路嚟㗎喎，呢度。咩聲？咩聲？你有聽到咩聲？係咪山豬？應該唔係吧？我驚山豬衝出嚟，我哋又冇刀喎。我捉頸咯，黃圖攬住佢，阿風唔係問題，佢一嚟未嚟一隻，一嚟幾隻嚟暈咯。搞笑喎！喂，井嚟㗎，井嚟喎。係咯。我同翻，我咁樣講句打仗嘅時候，挖埋個井喺度飲水喎。啊，佢哋喺度守城喺度。喂，如果你邊個跌鳩咗嚟，我去拖半包啦，腳都斷。好深啊！好深啊！你成身都刮到斷高晒添啊！係咪井嚟嘅呢？井嚟嘅，我睇到有嗰啲結構啊。係啊，有嗰啲喺磚頭位啊，磚頭位啊，有成個。啊，咁啊睇到係好明顯一個井位嘅。井位。睇到地咯，睇到地咯。望到地。你望到喎？啊呢，望到地啊你。咦，下啲係咪有嘢啊？喂，誒，下啲好似有嘢啊。下邊係。唔係啊，你望唔到啊，嗰影嚟嘅啫。係啊。好撚深啊，真係好撚深。下邊仲有個通道嘅喎。啊，仲有個通道？哦。捐入去㗎啲人。所以我講嗰應該唔係井嚟嘅。井點乜撚嚟嘅？俾我出少少。哇！你睇下黃土都需要人哋掹啊，佢都驚啊！呢個井唔係講笑啊，真係。哇！真係唔係講笑，呢個井我都驚跌落去喎，即係跌落去真係拜拜㗎。不過唔知通去邊度啫，下底。落緊水咯。呢個箭路位喎，咦？呢個有兩個咩嘅喎？好，黃頭做測試。Hello，係。Any soldier here? Hey, sir. Any commander or soldier? Sir. こんばんは。日本士兵有冇有？你個皇軍有冇日本士兵？你皇軍帶你戰死呢度嘅。At the light, you can use your energy to blow out the light, please. 全黑嘅環境。好黑喎。好黑。呢個時候係全黑㗎。嗯。啲士兵咧好似冇咩 power。Hello， 多謝你為我哋國家保護啊！呢度除咗英國同埋日本咧，有冇其他嘅朋友啊？
Any soldier still here? Unica Aliwasenga. 哎呀，咦有喎， Unica Aliwasenga. 頭先嗰嘢好堅喎。有兩嘢。係啊。阿川一講日本話，嗰刻有。有錄咗。你係咪日本皇軍派嚟㗎？係有斬啊！我睇有斬啊！而家閃緊喎。哦，喺咪閃緊咯？佢有反應喎，係咪？仔，你佔領我哋土地知唔知？我相信嗰陣時個英軍都好多唔同嘅族嚟嘅啫。係啊，有印度啊、星啊，有㗎，係啊。好ada ka tanah sini. Ada ka tanah sini? Tanah Malaysia sekarang ialah bukan Malaysia. Adakah engkau tahu sekarang Malaysia bukan Malaya？ 好明顯頭先嗰個勁喎。一下咯。頭先你問嗰個嘢嘅時候，一下嚇。係咯，我問日本嘅幽靈喺唔喺度啊？哇！佢好似一嘢就谷到盡咯喂。哦。哇！呢個好勁喎，因為呢個時候冇磁場啊嘛，有手機都唔會咁緊要，一下上嘅。冇。而家 get 都唔 get 咗。係斬啊！而家。你斬緊。Thank you very much， 你可以炮台再試啊。哦。Thank you very much。啊！呢間多個真係 mas。No arigato。No。咩聲？呢個桶喺邊度啊？下低。冇啊！山豬竇嚟㗎，呢個係戰壕。我係戰壕啊！呢個係戰壕。呢度都可以通過嘅。呢個係山豬竇啊！山豬竇啊！揾到喂，呢度咧。嗰度有做咯，行嗰度。冇啊，唔行唔得啊！山豬窿嚟㗎呢全部。冇搞啊！冇搞啊！乜山豬窿走喎？冇搞。你撩佢啊？又箍頸又直頭啊！嚟揾個大佬搞掂，揾呢個大佬搞掂。哇！呢班友好似好狂野㗎嘛嚇。哇！證明咗呢個地方嚟講都係有啲嘢喎。係啊。我哋咁樣好靚多一個戰壕啊嚟聞啊！喺度啊喂。係啊，呢度出嘅我哋，頭先我哋都入嚟嘅。山神哥哥有唔喺度啊？係，我聽到呼聲。呼哦，唔知咩聲嚟嘅咧。聽到聲啊，有我大哥。哦。你唔知咩動物嘅聲嚟㗎？呢個吊頸樹喎。哦，係喎，真係好似喎喂。呢個吊頸樹喎，幾緊要喎？哦，係好似啫。佢設計係溫剔，喂，一體嘅啫。哦，係咯。哦。所以大自然嘅嘢工匠真係。唔係講笑，真係。有佢原因喺度。係咯。捲上去㗎，佢係捲㗎。Oh my god！ 哇！今晚如果發個夢，就知咩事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有二打碌，尋靈者。啊！今日我哋嘅崗位咧，有3個人喺個山咧，最主要咧，除咗失足之外咧，我哋有阿 Cheng 嘅角度，同埋尋靈者嘅角度，仲有我嘅角度。如果大家喺唔同嘅角度咧，喺唔同嘅 channel 睇翻，咁啊係咪好有趣咧？非常之有趣啊！行翻下邊個炮台啦，我哋呢度未行過呢度。未行過咩？啊，呢度未行過㗎，因為我另外一條路喎，呢個係。我哋得意忘形我哋。哦。呢個灌木幾靚我哋。係咯。靚。幾靚啊！呢個灌木啊。灌木啊，真係。唔知咩樹啊，分出直刺嚟。哇！佢嗰個肥咗，全部都係有山豬印嘅。磨牙嗰啲樹皮。哇！好硬㗎！哇！嗰啲樹皮幾緊要壯觀喎。呢個揾到靚條喎。喲。幾靚喎！靚。呢個山豬啊！有山豬印啊！山豬印，搞嚟。係啊！好新鮮添啊！呢個寬袋仔啊，呢個。啊，寬袋仔？哇！一講寬袋仔咁大反應嘅呢位。我睇到我啷啷咗。係啊。同我咁上下嘅 size。啊，我把時間另咬下機。OK。喂，你問啊？嚇，我問。哦，頭先佢哋俾我有反應嘛？你試下問下睇。唔係嗰幾句嘅啫喎。試下睇咯。すみません。みんな。有反應我嘅機。有你話你ませんか？有冇朋友喺度啊？誒，你數字號？有種語言咧，我哋講嘅，人一個語言。係啊，試下睇嘛。
Anda dari Malaysia kah? Dari Malaya kah? Anda dari Melayu? Tanah Melayu sini. Siapa? Jalan ah, sabar ya. 有冇曾經戰死喺度嘅士兵喺度冇啊？有嘅話俾啲反應啊！接近前面嗰架機。摸摸佢啊，唔該你。儲你能量，俾啲幅度你。Make some noise。Hey soldier。冇反應，咁我繼續行。好啦，暫時冇反應。OK， 又係嗰啲懸崖位啊，最棘水個位啊！哇！你睇下一跌落去，真係咁大噶啦。幾得意啊！哦，冇風嘅狀況之下，會揈下揈下咁樣。可能真係有啲風咧。入邊可能有風啦，我哋呢度感覺唔到咧。哦，呢個咪咁樣似山豬竇啊！山豬竇嚟，你個樹遮鳩住。哇！分鐘照到佢哋添喎。嗨，你咪 say hi 啦。冇搞好笑喎，咁快嘅。衝出嚟好快㗎，冇搞啊！山豬竇嚟啊！呢個係係爬落去嗰個係有窿位嘅係啊。爬落去實死冇生啊！哎呀！有聲喎。嚇？有聲？有樹喐嘅聲喎。呢邊。哇！啲樹好有痕跡喎。係咯。分分鐘啲樹又真係見證咗，又或者嗰陣時都未有樹。係啊，可能㗎。係嘛？嗯，都有可能。除非呢棵樹有過80、過90年啦。嗯。咁我見證啦。喂，墳墓嚟㗎喎。啊，墳墓？誒？係喎。使唔使啲 rest 啊？咁我咪墳墓睇下。哦。誒，嗱有個位置喎，有條繩。誒，咪你先個旗喎。係啊。佢度應該最好咯，呢個位唔俾落開㗎。呢棵可能見證過呢棵位。哇！咁多啲喬木樹嗰位，好靚喎。哇！啲樹根啊。呢棵可能有幾單人喎。係啊。咁緊要粗。哇！呢棵要粗喎，呢棵嘢。哇！好粗喎呢棵樹位。應該見證下呢棵嘢。呢棵可能見證過啦。2戰啦。哦。要問嗰通靈者摸一摸睇下睇到咩畫面嚟？俄羅斯通靈者係咪？啊，通常佢哋好多畫面㗎，如果摸你睇下咩？同我講有咩畫面？咁犀利喂，咁樣全世界都需要你喎。我睇到墓碑喎。有啊？有。哦，白蟻鬥嚟嘅。我白蟻鬥。白蟻鬥個浪墓碑喎。哇！做咩有咁嘅石菇喂？咁嘅石菇嘅喂？咩嘢？做咩有嚿咁嘅石菇嘅？我咪同你講咩？我諗成木嚟嘅，好似樹木嚟嘅添喎。嗰個唔係木嘅，石嚟㗎。哦，呢棵樹好得意啊，真係咁樣旋轉嘅喎，咁樣旋轉上嘅喎。啊，望台就已經行開好前啦，等我唞下先，因為我膝頭哥好似有啲唔係好舒服咗。哇！你咪兩條友好似分開行咁嘅喂，一個行嗰度，一個行嗰度。咁我應該行邊度咧？呢個應該係黃台，呢個應該係阿昌啦。有發現冇嗰度？冇嘢。阿黃台行到入去喎，呢度。有個龍啊！係行過去睇下。一呢時。係喎，有個龍喎。咩龍嚟嘅？嗰個做咩用嘅咧？雲山豬啊！應該雲山豬。我鄉親隨路100兄弟，經過啲士兵、敵方、我方、英方。Anyone here？ 有邊位撞響呢個土地㗎？有邊位撞響呢個土地嗰度嘅？而家我哋踩緊呢一個 area。Are you miss your home? What is your name? Japanese? Any Japanese here? 直頭係唔係？佢唔係想回答我哋問題。跟嗰個牌法㗎。哦。哦。所以有時我經驗係咪？山入邊啊，佢唔係
respond 你喎，好多個喎。係啊，係咪睬你㗎？啊，佢好似經過就會俾一啲整下你啊，整下個模樣喺度啊，或者佢又唔想同我哋有互動，不嬲而嚟跳下有幅度嘅。哦，但係呢隻係咪佢穩定一夜就冇咯，直頭係好 stable。係啊。Oh my god！ 靚喎喂，有收穫喎。難得啊，黃土公有收穫啊！嗰個感官都幾強硬啊！係咯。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阿 Chan 有 feel 到咩冇？有啊，有 feel 到。呢度爭啲，正話嗰度俾佢啲。正話嗰度啊？正話嗰度，你喺個坑嗰度問啊，嗰度俾佢啲。哇，係咯，嗰度有喎。哦。我起毛管。哦，我都起毛管。你都起喎？我都係。個坑嗰度嚟。哦，個坑嗰個係啊。哦，戰壕嗰位。哇喂！其實呢度我都有嘅。有。一浸咁樣。哦。唔知係咪路過就唔知啦。我哋睇到我哋嘅國旗跌咗落嚟。係啊。所以呢個舉動一定係做。好啊！我哋響一個我哋嘅士兵，曾經為我哋嘅呢個土地守護嘅、捍衛嘅，打個 beat 先啦。嚇！打個 beat。1、2、3。thank you 你哋啊，守護住我哋嘅家園。咁我哋就unlock 咗一個新嘅新章節啦。嗯，今日冇錯，我哋嘅尋靈者二打六。好啦，落山。哇，使唔使跳字落喂？OK， 落山啦。幾活力啊！哇，你凌王，哇，唔見到人喺度。好啦，係咁先啦，我哋落山啦，拜拜。若喜歡我們的影片，請點擊 subscribe、like、share，記住撳埋個啷啷，我哋不見不散。